睇得好清楚。佢一步上籃咧，佢暫時嗰個係啱嘅，但係你一步上籃，咁咪啱啱好交叉咗攞咗。我會再慢啲嘅一步。唔係你就位啱嘅，但係你一步上，即係正常兩步啊嘛。佢已經上咗啦。係啊，啱啱好，啱啱好好。真係需要太快呢個。三零。2分03分啦，2分。後啲好啲啊！影唔到嗱，影唔到隻角。唔係啊，佢未，佢會。你試下呢頭睇影唔到埋呢邊。影到啦，影到啦，影到。影到仆街。梗係有啦，佢冇啊。條腰用到啦，而家。好痛啊！嗱，你而家呢度就係而家都未夠痛㗎，我上個禮拜。邊個落？唔係我撞你邊度撞？俾你冠啊？唔係，好心嘅。俾你冠落你？冇。我都話你細佬唔想同你冠打波㗎啦。冇啊！
我話冇啊！即係跌親嗰陣時冇咩事嘅，但係翻到去都我估都係啦。陰喺呢度後尾啊！翻到嚟。哎呀，好想上黑色衫啊！陣間。係好啊，你睇佢幾積極。哇，好驚你啊！使唔使打刁字？9-10，而家12應該，唔係OK 啊，你嗰個意識幾好，大幾好。但係我唔喺前面咧，有冇睇到？唔係，我頭啦，高咗半歲咯。邊個啊？咁咪中間邊個真邊個假嘅？邊個啊？第二次6點鐘入啊！嗱，手持放俾你㗎，跟住你真係我㗎嘛？好經典啦！啱先，唔知有冇邊個黑衫落嚟？你再買個俾佢㗎嘛？可以先。係咁，咁你冇意思講㗎。
再俾翻我，我幫佢嚟啦，俾第二對你。係咪先？好啦，我數錢我唔係啦。你又要話俾我聽，我知知道我時間嚟㗎嘛。我約呢個時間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先？有一日我約你8點鐘我話你。咁我完全唔再鼓勵，我100蚊的士嚟我係真係呢個心嘅，好似啲臨時嘅人，就諗你6點半，係咪？跟住我唔使落搭巴士就打，我同屋企人食飯，你哋就我翻咗啲人。好嘅。